係，咁今日呢係要講拍子嘅，係啦。咁拍子呢，我哋有分全音符呢個4拍嘅，譬如 C 呢個就係全音符啦，4拍。咁而呢一個呢 C 呢，就係2分音符2拍嘅，而呢一個 C 呢，就係4分音符1拍嘅，而呢一個 C 呢，有條尾嘅呢，就係8分音符2分1拍嘅，而呢個 C 呢，係16分音符，就係4分1拍嘅。咁點數啊？全音符嘅 C 係 C 2 3 4。咁如果係2分音符嘅 C 呢，就 C 2。如果4分音符嘅 C 呢，就 C 嚇。如果8分音符嘅 C 就 C 咁樣。10分音符呢，就4分1拍，就再短啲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即係知道下呢個啦。咁然之後呢，都有個圖嘅，其實呢，就咁樣嘅。全音符我哋可以分做2個2分音符。咁每個2分音符呢，我哋呢可以分做2個4分音符。2個4分音符。咁每個4分音符呢，就可以分做2個8分音符。即係於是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其實呢啲呢都係好簡單嘅拍子嘅，大家都會經常用到，都會學到嘅。咁呢個圖就係咁啦。咁至於呢16分音符就係8分音符再細分啦，即係呢度係咁樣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，我畫呢個圖啦，就真係好密噶啦，係啦。咁就真係好似大家可以數到16分音符，睇下呢度都幾多下嘅。因為呢，就每個8分音符可以分到2個16分音符。咁呢個圖呢，應該都好清楚。咁呢，就好清楚表達咗俾大家聽，究竟佢哋呢係點樣嘅去數嘅。咁而佢哋呢，都有佢哋嘅組合嘅，因為呢，佢哋唔係單單指呢係真係單獨一個嘅。咁呢個表好清楚話咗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個就係4分音符啦，4拍。呢個呢，就係2分音符啦，2拍。而呢個呢，4分音符1拍。呢個8分音符呢，就2分1拍。而呢個16分符就係4分1拍。咁至於呢，我哋經常呢，就譬如8分音符啦，我哋會咁樣寫嘅。如果我哋2個一組嘅話，咁呢，同埋我哋呢個係2個8分音符加埋一齊嘅，咁樣就合埋一齊，就等於呢個嘅。咁如果我哋話16分音符又點寫啊？2個16分音符夾埋呢，就係咁樣寫嘅，咁樣係啦。呢個就係2個16分音符咁樣寫嘅。咁至於呢，我哋仲有另一個圖嘅，另一個圖呢，就可以另一版揭去。咁仲教大家一個表啦。咁呢，呢個就係拍子記號嘅拍子記號，唔係專講拍子嘅。咁有分單拍子同複拍子嘅。首先講咗單拍子先。單拍子呢，我哋有分2 2、3 2、4 2，即係呢個啦。咁樣2個2分音符、3個2分音符同埋4個2分音符嘅。而呢個呢，仲有
佢做四分音符做單位，兩個四分音符，三個四分音符三四，同埋咧四四，四個四分音符咁樣嘅。跟住咧仲有喎，就係200呢個咧都係單拍子嚟嘅。300啦，300就係咁樣嘅，同埋咧就係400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除咗有單拍子，頭先我哋講過有複拍子啦。複拍子咧，我哋可以分600啦、900啦，同埋1200嘅。即係意思咧，就係呢個啦。嗱，600拍咁，於是者咧咁樣就係呢個啦，咁樣啦，一個附點。呢個咧附點點解咧？就係前面個音嘅一半。咁因為咧四分音符係一拍，咁一拍係頭先講到啦。一個一拍可以分咗兩個半拍啦。咁呢個兩個半拍再一加個半拍係3個半拍。半拍即係8分音符啦，3個8分音符再加3個8分音符就等於6個8分音符啦。咁如此去推啦。咁呢度就係加埋咧9個8分音符啦。呢個咧就係12個8分音符啦，就係咁樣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仲有呢個喎，呢個咧就咁樣嘅。呢個係咩咧？嗱，呢度係一個附點啦，前面係2分音符啦。2分音符可以即係佢嘅呢度一半係4分音符啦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嗱有3個4分音符，3個4分音符，3個4分音符，即係6個4分音符。即係呢度咧，64、64啦、94同埋12、4嘅。咁樣咧，呢個咧就咁樣啦。如果94咧就3個，仲有咧12、4咧就係4個。咁樣嘅，咁咧仲有一個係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就係8分音符啦，附點。咁8分音符係咩啊？可以分到兩個16分音符，再加埋呢個16分音符咧，就3個16分音符啦。咁所以呢度咧係咩咧？有6個16分音符，仲有啦呢度啦，嗱9個16分音符，同埋12個16分音符就分別咧係咁樣寫嘅，3個，同埋呢度呢個咧4個嘅，咁樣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單拍子咧就冇附點嘅，而複拍子咧就有附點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單拍子同埋複拍子嘅分別啦。咁今集講到呢度先。咁咧之後咧都會有第二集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嘅咧，咁留意我第2集嘅拍子啦，講拍子嘅都係拍子第2集啦。唔該，係咯，今集講到呢先。